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PT 啊，今日又翻嚟同大家玩呢個爆旋陀螺啦。咁今日就4月25號啦，咁啊好好彩，今日出去排隊咧，今日買到呢一隻最新嘅 UX19啊，呢隻子彈絲袖啦。咁啊買唔到嗰個抽抽包，買唔到獨角獸嗰個抽抽包，不過都唔緊要，因為起碼買到隻分身嚟玩下啦。咁啊至少以佢嘅堅力啦，同埋其實我暫時睇好似其實係冇想象中咁弱嘅，陣間會再同大家介紹下。咁啊就住佢嘅堅力啦，同埋其實佢都有啲有用零件嘅，有 H 底，咁所以都幾想要呢一隻。啊好彩買到啦，咁同大家睇下佢今次個盒咧偏闊身一啲嘅。跟住睇下後邊啦，用嘅角色咧就係、如果大家有睇胎動畫咧，咁今次用呢一隻子彈絲袖嘅角色咧就係、呢個黑須二啊，同樣係黑須家族嗰邊嘅陀螺啦。咁呢一隻子彈絲袖嘅使用者呢個黑須二咧，暫時喺第三季咧就未出場嘅，佢係喺真未來篇啦，即係第三季後半咧就會出場嘅角色嚟嘅。咁佢今次啦，可以講一講啦，佢嘅堅力就係咧，佢今次係冇固鎖嘅，佢淨係得個面啦，同埋個軸心。咁個面咧就可以分開為兩半啦，分別係上面嘅呢個巴列朵啦，同埋下邊嘅本體嘅。係啦，咁主要盒咧介紹就係咁多，我哋而家攞隻陀螺出嚟睇下啦。咁佢有跟隻陀螺啦，同埋個拉條嘅。好，咁今次呢一隻嘅巴列朵 grip 咧。我哋先睇佢，哇！其實個軸心真係幾實。我哋先睇佢主要嘅賣點就係佢個面先啦。咁佢個面咧係可以做到個分身嘅。咁其實佢主要都係有個卡榫位啦，少少咁卡住嘅啫。咁所以你話對戰咧應該都比較容易係可以做到分身嘅，因為佢呢度其實好鬆嘅啫，真係係啦。你喐一喐佢就會彈開㗎啦。咁首先睇下佢上邊先啦。佢上邊嘅呢一個分身咧。咁你見到咧，佢個底咧係比較平一啲，咁相信係可以打到一個攻擊啦。咁另外就係比較特別留意嘅一點咧，就係其實佢個底即係軸心呢個位，佢係冇齒格嘅。我哋可以睇翻佢啱啱 H 底啦，即係一般呢啲底咧，其實會有個齒格㗎。但係佢分身嘅底咧就冇齒格，咁所以咧。基本上佢上咗呢個加速帶咧，佢係唔會做到呢個 extreme dash 嘅。咁啊有好有壞啦，咁就壞處方面就佢嘅攻擊力就會有所削減啦，你做唔到極限衝擊。但係就好處方面咧，你就冇咁驚自走啦，因為有時如果講翻可能攻擊型，例如話大家最中意玩可能話龍王啊、鯊魚嗰啲咧，其實都會有一個好大嘅風險係自走啦。咁佢而家冇齒格，你又冇咁驚佢自走啦。之後咧就係個本體，咁個本體呢度咧就要裝翻 H 底啦。咁個本體咧就基本上咧，其實佢都比較圓嘅，佢嘅設計係啦，幾靚。咁啊，佢係偏向翻即係配埋 H 底咧，佢嘅下盤就偏向一個防禦啲嘅設計啦。咁主要介紹就係咁。咁可以同大家講下咧，其實我原本即係可能唔知我啦，大部分人其實都唔係太睇好嘅，因為其實佢都唔係陀螺界第一隻分身陀螺嚟㗎啦。以前爆裂世代咧就有隻毒液惡龍嘅，咁但係嗰隻嘅原裝即係分身咧嘅強度就真係麻麻地嘅。咁啊，大家都會有個刻板印象啦，覺得就係原本一隻。即係一隻陀螺，然後就再分身變做兩隻，咁啊變做兩嚿輕嘢啦，然後喺度同人撞啦，就會好容易俾人撞晒出去咁樣啦。但係其實咧，因為我呢度我冇電子磅啊，我度唔到俾大家睇。但係咧，根據我一啲可以俾啲網上圖片大家睇咧，其實有人買咗之後都即刻去磅㗎啦。其實今次呢隻陀螺咧，如果你成隻咧，其實係比一般嘅陀螺重好多㗎。佢係因為雖然我啦對重量係冇乜特別研究嘅，平時都。係啦，但係咧，佢今次係有成63、64度嘅，63、64 gram 度嘅，即係全隻嘅話。咁你講緊龍王，即係上個月嗰隻龍王都係偏重啦，好似都係40幾、40尾度嘅，就我冇記錯嘅話。咁所以其實佢今次成隻咧係真係偏特別重啦，咁所以就唔驚話分身重量除咗2咧就真係會好輕嘅。佢而家分身咗之後咧，應該就每邊都係30幾啦。咁其實同一般嘅 X 陀螺即係未係最重嗰批啦，一般即係中挺嘅重量其實都差唔多。咁所以其實都唔會驚話真係分咗身之後兩隻好輕就好弱咁樣嘅。咁所以相信咧，其實呢一隻陀螺咧，
佢嘅戰力上感覺都真係唔會太差嘅。另外啦，佢今次咧，就算你唔中意今次呢隻陀螺，佢都跟咗個非常之有用嘅 H 底啊。咁呢個 H 底咧，無論你係配翻呢一個等我揾一揾先。無論你係配翻呢一個嘅大家最中意嘅蛋撻啦，呢個賽場主流啦，亦或是咧配呢一個帝王轟烈啦，即係我哋嘅肥馬，咁都係相當之唔錯嘅一個零件嚟嘅。咁啊，佢原本係要買嗰隻係咪叫煉獄戰錘啊？總之就係我哋封建鳥主角嗰隻 UX 陀螺先有嘅。咁但係因為嗰隻嘢咧本身嘅強度其實麻麻地，咁啊今次你可以收呢隻子彈絲袖啦，咁啊可以攞到個 H 底啦。好，咁啊陀螺講住咁多先，咁最後咧就講埋個發射器。咁啊今次呢個拉條發射器佢係加長嚟嘅，咁我估咧就應該係同上次天馬轟烈嘅長度應該一樣，因為大家都係加長。唔係喎，佢仲長過天馬轟烈少少喎，因為天馬轟烈咧嗰條已經係加長拉條嚟㗎啦。我哋呢度放翻大啲，係啊，天馬轟烈嗰條已經係加長嚟㗎啦。咁佢咧係好似仲長過肥馬嘅，咁即係佢今次係再長啲嘅，咁非常唔錯啦。因為而家其實陀螺嘅產品好多都好缺啊，即係無論係盒啊、嗰個 free on free 盒啊，同埋陀螺啊、發射器呢啲都缺嘅，咁所以你未必可以揾到旋風發射器嘅，而家可能都難揾嘅。咁呢個發射器就非常之唔錯啦，一係加長拉條，加上而家多新手入坑啊。其實如果新手咧，其實未必會掌握到旋風發射器嗰種用法嘅，因為佢就唔係就咁拉嘅旋風發射器，佢有時佢去到適當嘅位係要放一放手嘅。咁所以如果大家未玩慣咧，咁啊用拉條可能會係比較好嘅選擇啦。咁啊今次呢個仲要係加長拉條，咁啊非常之唔錯嘅。好，咁啊講嘢都講咗幾耐，哇7分幾鐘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去試打嘅環節啦。好，咁今日攞兩隻主流出嚟同佢着兩打一打先啦。咁啊之後可能會特登再拍多條對戰片㗎嘛，同多啲對手，即係多啲唔同陀螺去進行對戰嘅。咁始終今日係介紹片，咁啊着兩打一打啦我哋。咁啊，第一場打嘅蛋撻啦，魔道神將160 FB 嚟嘅。分分，喂 ，fast finish 咗我哋嘅魔道神將。分分啦！哇！有兩隻一齊去炒魔道神將咧，其實係幾勁嘅個效果。好，跟住輪到我哋賽場主流2號鯊魚450J 啊！哎呀，今場就輸咗添，鯊魚好嘢。好 ，spin finish 啦。好，最後一場。好 ，spin finish 啊！子彈絲袖。
好，最後嚟拍個總結啦。咁呢隻子彈絲袖咧，其實喂真係幾勁喎！你見佢原裝直接同呢個賽場主流嗰兩隻打咧，都已經有一戰之力，甚至佢嘅勝率其實係幾高㗎。咁啊，可以講翻啦，基本上佢一分身咧，而有兩件咁樣瘋狂去炒對手咧，咁啊可以磨走晒對手啲持久啦，咁啊贏 spin finish，或者有一場你見到兩隻一齊去夾攻啊，model 神將咧都會打爆佢添嘅。咁可能大家都會疑問啦，咁其實始終你因為你陀螺冇得操控噶嘛，其實基本上你而家分咗兩件咧，基本上佢自己都會有機會俾自己 team kill 啦，即係自己打自己咁。因為其實佢有個設計幾好嘅，我覺得你可以睇翻咧。其實佢大約咧，佢嗰個高度咧，你見佢係凹一凹咗落去嘅呢度，即係其實佢幾 match 㗎，佢上下呢個位。咁你見佢唔係好會話真係自己炒自己啊，佢特登有啲 space 嘅，佢有啲空位俾你，咁啊唔會撞得太硬嘅。咁同埋另外啦，你可以見到咧，佢其實佢上面呢一個咧，同一般陀螺，即係我哋攞翻隻棍嚟睇啊。其實佢上面呢個咧，佢係好 fit 咗個位咧，係直接坑人個固鎖㗎，係啊，所以上面呢個係好容易用呢個低重心攻擊將人打爆啦。好，咁大概嘅介紹就係咁啦。咁基本上其實呢隻子彈絲袖都真係幾勁嘅，我覺得。好啦，咁就鍾意呢條片，俾你放個 like 同埋訂閱之後，會有更加多爆旋陀螺嘅影片。如果大家鍾意，下條就再拍一條對戰片，同其他嘅陀螺再對戰一下。咁同埋之後都會有陀螺以外嘅一啲比較有趣嘅片啦。咁啊，鍾意希望俾我個 like 同埋訂閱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